Andy 呢個係阿細女女嘅房間啊嘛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咁我記得之前呢度好似淨係得一個好細嘅衣櫃靠呢邊。係啊，冇錯，佢一個 IKEA 嘅衣櫃咁去到尾少少，跟住高咧就大概咁高度啦，就根本如果真係放一個女仔嘅衫，我覺得應該就冇乜可能差好多，滿足，即係慢慢之後都係多到周圍放咯。咁而家咧，我見已經整咗一個好大 U 字形到頂啊，仲要撇斜添嘅一個衣櫃，再加埋一個 display 櫃喺呢一度，非常夠呢個儲物空間啊！根本大到我覺得係放到2個人嘅衫都得嘅。冇錯。因為已經係 double 唔止噶啦。咁之前又冇乜櫃桶啦，冇錯。咁而家有櫃桶啦，仲有呢個心形添。冇錯。咁呢個多謝你啊！你幫我挑選，專登知道佢哋中意呢啲嘅就係啦。咁因為阿女女都比較少女啲啊，冇錯。咁所以佢都中意一啲粉紅色啊。再襯一啲比較清純少少嘅二襯搭嘅一個白色木紋啦，咁有一個玫瑰金嘅手抽啊等等，咁大個女啲嘅時候都啱用啦。咁呢個 display 櫃，我見佢擺咗好多話日本嘅公仔喎。佢中意咁，佢自己有之前喺度帶咗過嚟，有啲同埋佢自己做嘅陶瓷變咗一直都冇得擺，咁做咗呢度，佢可以放翻自己中意嘅嘢喺度咯。咁或者我哋可以睇一睇大概我哋望下入邊個擺設嗰個方式啦。咁有一啲公仔，係有一啲韓星啊，或者係一啲陶瓷。頭先阿 Andy 講到啦，咁一啲細個嘅裝飾品，咁做咗一啲 LED 嘅效果喺度，咁亦都好即係光猛。同埋好欣賞你幫我做呢盞燈啦，即係佢用 touch 喺度咁嘅色同埋着咯。呢個幾好呢個，漸變嘅光，冇錯。OK。嗱，咁呢個通常咧喺我哋呢度英國本地咧，就即係有時都想做一啲嘅 display 櫃係用玻璃嘅，咁呢度就用咗一個木框嘅門啦，咁再做一個清玻璃嘅 display。咁另外下邊咧就都係一個儲物嘅櫃嚟嘅，咁我哋呢度就用咗一個按大嘅方式，咁就去做呢個門嘅，同埋俾你睇下啲櫃啊，你睇下你之前做嗰啲，我全部放晒衫咯，佢哋就而家都擺咗好多，但係仲好多位，仲好多，係咯，仲好多位間剩喎。我聽你講，阿女都準備去 shopping 買多啲。冇錯，都好多嘢放到好多嘅都，未放晒嘅全部都係，同埋上邊咯，上邊都未放喺度，都未得，哇，係啊，有啲被啊，剩嗰啲有啲未，睇下點樣放佢哋，全部都未放滿，我哋都，所以應該可以放到2個人嘅衫啊，剩嗰啲都得嘅，係啊，咁所以仲有好多空間去買衫啦，咁我哋今次又嚟到阿大女女間房啦。咁佢今次佢揀嘅 style 又好唔同喎。今次阿大女女就揀咗全白色，佢應該比較即係大個女啲啦，咁所以就比較成熟穩重少少。冇錯。咁我見佢用咗一啲星星嘅即係金色星星嘅一個手抽啊，今次用喺佢嘅設計。咁我哋喺呢度，我記得印象中之前咧，佢個衣櫃係得又係呢一部分，係又係一部分同嗰度一樣咯，高度又係得咁多，根本啲衫又係一樣，又係唔夠擺到亂七八糟噶啦，又係唔夠擺。咁今次就做咗一個 L 型嘅一個大櫃，咁有衣櫃啦，有櫃桶啦，跟住有一啲嘅 display 櫃啦，去到呢度有個有燈效嘅 display 櫃添，咁所以成個書枱嘅空間都好舒服喎。因為點講咧，係好多謝你哋嘅，因為我有個要求嗰時話最好做呢個櫃之前咧，配翻佢原有張台，咁變咗做出嚟嘅效果，同埋做呢度裏邊可以放到啲，譬如將來擺功課啊，或者剩啲佢哋嘅嘢咧，啲雜物咧前面又望唔到啊，咁即係覺得係非常好，我大女都中意嘅都係。我記得你有呢個要求嘅，即係正面要望唔到好雜亂啊，冇錯，但係側邊又放到嘢啊，咁同埋呢度都係即係有個斜頂啦，英國嘅屋都好多呢啲咁嘅斜頂，咁所以但係都唔係問題嚟嘅，咁我哋都可以一一解決。咁就但係要做一個
咁完美可以 fit 到，又唔會有塵啊、意打理啊嘅一個櫃咧，咁就揾我哋就啱啦。係。咁我哋又或者睇一睇，我記得呢度有啲巧妙嘅，冇錯。咁阿囡囡就好似要求咧，要可以全開嘅喎。冇錯，係啊。咁啊，所以成個 corner 嘅衣櫃都可以見得到。咁我哋即係唔好開咁耐啦。仲有依邊咯，我中意依邊，佢又都中意邊一撳。咁啊，開依度去放佢啲相機啊、剩啊，有好多嘢放喺度啊。咁依邊，咁呢度做咗裏邊，同埋呢度記得仲有個櫃係咪應該？係啦，冇錯，收得太埋。係啊，我都唔知啦，隱藏得太好啦。係啊，咁啊變咗都係未放晒嘅，都係 OK 嘅。係。OK。同埋我欣賞就呢度做後尾，跟住你去呢頭照鏡啊，你幫我整咗塊鏡喺度，鑲死咗落去俾佢自己，我嚟照我先出去咯。呢個都好細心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即係啲細節上嘅嘢，就都好多嘅配合要求係需要嘅。同埋呢盞燈咯，我又覺得又係中意，又係感應，又係咁樣着，佢哋夜晚着好 warm 好舒服嘅都係真係。係啊。你哋應該夜晚去睇書嘅時候，去睇書係着呢眼嘅，佢都係着呢眼。係啦，就最舒服噶啦。都 OK 嘅都。我哋完成咗嗰個叫做阿囡囡嘅衣櫃啦，或者鞋櫃之後啦，咁阿太太或者阿囡囡有冇啲乜嘢嘅感受或者意見咧？哇，多咯！一見到大女見到你整個黑房，哇，好靚啊，好開心啊！即係自己可以放好多嘢，同埋自己就執好晒啲衫啊，自己。終於可以唔使咁亂，佢又去 shopping 都得啦。冇錯，係啦，即係有空間自己中意嘅時候，佢自己擺設，自己點整都好開心咯。同埋細女又係啊，細女將你個書櫃啊入邊整去擺咗啲飾物啊，整咗啲中意啲嘢擺喺度，同埋有感應燈咯，最開心。咁兩個非常滿意佢哋。我哋個設計師都花咗唔少心機嘅。係啊，呢樣嘢真。同埋佢裝完，可能以前做 IKEA 有啲櫃咧，唔上到頂咧，成間屋好似好冷清、冷冰冰咁。但係你嗰啲做晒入牆櫃之後咧，全部整體望你咧，整潔咗之後咧，成間屋好 warm 咁。呢樣嘢真係好舒服。我都好滿意嗰個成個整體嗰個感覺。咁喺成我哋叫做訂造呢個家私嗰個過程裏邊咧，你有冇話邊一 part 係最 surprise 或者係最滿意嘅？鞋櫃啦，梗係收納空間多，同埋入嚟嗰下感應燈咧，你哋公司整咗間感應燈俾我哋，即係入到嚟都唔使着燈，一開門咁有10零20秒可以維持到，咁咪變咗可以換鞋啊，去放好啲嘢啊，剩咁啊夠晒時間，呢樣嘢好好。好多謝晒。嗱，咁或者我哋又傾翻轉頭啦，等大家都可以了解下咧，訂造櫃由呢個設計到安裝嘅時候，成個流程係大概點樣樣啦？咁即係以我了解，你當初有一個幾個大嘅現成櫃啦，有鞋櫃啊，有阿囡囡房，你有2個大衣櫃啊。咁我哋送貨過嚟嘅時候咧，就應該阿師傅有幫你去處理咗啲櫃喎。冇錯，係啊。咁啊，呢樣嘢真係你提一提，真係非常好啊。因為呢度應該最麻煩係抌家私。哇！咁你嘅公司呢樣嘢做得非常好，就係喺落咗呢個 order 俾你做之後咧，你哋都承諾到將我啲家私全部搬走晒去。咁喺嚟之前咧，你哋過嚟搬貨過嚟嗰陣時咧，已經係有人派咗嚟幫我抌晒啲家私，就係淨等你嚟再放入新嘅板或者成去過嚟呢度砌嘅。咁啊，呢樣嘢真係非常好。如果唔係我都唔知抌去邊。我哋有冇咁嘅車去載咧？係啦，即係英國泊車，即係又難啦。係啊，咁跟住之後一日嘅交通時間又唔方便。冇錯。咁所以嗰個安排上就好緊要嘅。所以點解咧？我哋可能會預先叫人嚟幫你去拉定啲燈線啊。咁嚟裝嘅時候就直接就可以裝櫃啊。咁另外又可能有一日係同你送貨嘅時候咧，就搬上去樓嘅時候咧，就拆埋你現有嘅一啲衣櫃，因為其實都比較窄嘅。英國啲樓都啲樓梯啊等等嘅都好窄，所以抌垃圾又麻煩啦，拆櫃又麻煩啦。咁但係都冇乜問題嘅，對我哋嚟講都係好手板眼見功。OK 啊，咁佢哋搬入嚟嗰陣時都好乜嘢，好就住間屋啊，驚整花整成，我哋自己都鋪晒布啊，全部都摸晒鞋上嚟做嘢嘅，自己都鋪好晒，整好晒。每次做完之後，佢就將啲大件垃圾啊，即係可能都整咗成個禮拜都有。但佢哋就總之每次
每一日完成一個工作，佢就執好晒啲嘢，拎走晒啲垃圾先。咁呢樣嘢係非常好嘅，係可以令到你都滿意，或者冇整污糟你嘅地方，我都開心。因為有啲困難嘅地方係因為本身仲住緊呢度啊嘛。係啊，冇錯。咁所以個空間本身又有床鋪啊，冇錯，全部佔用緊嘅。咁所以阿師傅就需要好小心，亦都係好有步驟去一步一步去安排咯。係啊，同埋你哋有部機都幾好啊，鋸木嗰啲吸晒啲塵入去，根本就成屋都冇塵嘅，已經係好大。我唔知嗰度咩機啊，總之你嗰部機就可以一鋸一度連埋啲嘢都抽走晒，我就知道。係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嘅工具器材啦。咁我哋除咗訂做櫃，其實我哋仲有啲設計裝修。咁所以有一啲叫做大型機器啊，或者真係有一啲好特別嘅要求。咁點解我哋都可以處理到咧？就係因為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範疇，可以從其他嘅人手上啊，或者工具上去調配過嚟。非常好咁樣。係啦，咁啊彈性會大啲咯。好啦，大家聽咗咁耐，咁我哋咧唔係想去強調或者介紹咧，我哋會幫大家做嘅設計或者個款式係有幾咁特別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想話俾大家知，我哋會將香港嗰一套，我哋 AOLUX 嘅團隊仍然都會將香港嗰個熱誠咧帶到嚟英國本地呢一度，去繼續為大家服務嘅。咁我哋會繼續細心聆聽啦，同埋咧去盡量去滿足大家嘅要求或者嘅想法，去達到你哋咧喺英國可以安居樂業呢一個咁嘅理想啦。咁我哋講完肚餓，一齊去食飯啦！